好咁啊，之前咧做咗幾次山巴嘅 review 同埋或者圖文版咧，咁都好似大家幾中意睇啊，咁所以咧今日就再同大家開一支新嘅山巴啦。咁呢支山巴咧就係丹麥貴族音響品牌 B&O 嘅 BO Sound Stage。大家好，我係艾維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咁喺正式開始之前咧，又提大家啦。如果想接收最新嘅影音資訊、產品評測或者一啲教學影片嘅朋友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哋 FIFA3.com 嘅 YouTube Channel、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。好咁啊，今日開箱嘅咧就係呢個 B&O 嘅 BO Sound Stage。開箱睇下佢先啊，唔知真係product 嘅真身包裝係咪咁啊？而家呢個可能係一個 sample 嚟嘅。咁呢支山巴除咗咧啱啱我提過話支援Dolby Atmos 啊，咁仲有咧其實佢都係support 埋streaming 啊、multi source 啊、multi room 嘅功能嘅。咁例如 B&O 自己嘅multi room 功能啦、AirPlay 2啦同埋 Chromecast 咧，全部都有齊啊。咁所以其實睇戲之外咧，攞嚟聽下歌咧都係非常之合適。今日試呢一支咧，就係應該佢入門少少嘅版本，古銅色嘅鋁製機身嘅一個版本嚟嘅。咁呢個版本咧，其實仲有一個係銀色嘅機身嘅。咁呢兩個版本都係個價錢相對係入門少少，12,980。咁喺 B&O 嘅產品嚟講，其實真係算可以接受嘅範圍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佢仲有一個煙熏橡木嘅版本咧，係會貴少少嘅。咁係都係裏邊嘅功能係一樣嘅，咁但係就外形上邊有少少唔同啦，所以就價錢上邊有就會貴啲啦，就係19,480嘅。睇下啲仲有冇咩配件啊？應該係愛嚟掛牆嘅，同埋一條 HDMI 線，另外就係兩粒固定嘅螺絲啦，就咁坐台用同埋掛牆用都得嘅。咁仲有兩粒防滑嘅腳啦。好，咁啊正式睇下呢支 stage。咁其實真係幾重嘅。咁點解會咁重咧？其實啱啱開箱之前就講過佢有11組單元啦，4個低音單元啦，4個 full range 嘅單元啦，同埋3個嘅高音單元。咁啊3個高音單元就4/3寸，4個 full range 咧就係1.5寸，低音單元咧各自都係一個4寸嘅單元嚟嘅。咁喺呢個11個單元裏邊咧 B&O 繼續係每一個單元咧都有獨立嘅擴音線路去驅動，咁每個單元咧都有50W嘅，咁所以其實真係幾聚手呢一支山巴。機頂呢個位置咧就有啲輕觸式嘅掣嘅，咁包括咗就藍牙嘅 player 啦、主界面啦，同埋一啲上下左右嘅輕觸式嘅掣咧，全部喺晒呢一邊嘅。咁然後咧嚟到呢個中間呢個位咧就係 power 係啦，咁啊接駁端子咧都喺埋呢一度噶啦，咁咧就係一個8字頭嘅電源嚟嘅。咁因為咧佢呢個位比較窄啊，我相信你最好就用原廠嗰啲線咧就會比較方便啦。係啦，咁啊同埋咧有一個 Ethernet 嘅，即係有一個網絡嘅實體嘅接駁，咁啊佢就可以 bypass 出去嘅，即係你可以 input 完之後咧呢度再駁翻一個去到 TV 度咧已經做到啦。咁然後右邊咧就一入一出嘅 HDMI， 咁就有兩組，咁一組就係普通嘅輸入啦，另外一組就係支援 ARC 嘅輸入嚟嘅。咁 ARC 呢個咧廠方就表明係 support 埋 EARC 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你係可以將你嘅 4K Blu-ray 機或者 Blu-ray 機咧直接駁上電視，然後再透過電視嘅support EARC 嘅電視咧將嗰個 Dolby Atmos 嘅信號咧傳翻落呢一支山巴度輸出嘅。仲有一個接駁端子咧，就係一個 Line-in 3.5mm 嘅接頭嚟嘅。咁但係啱啱都講過啦，佢其實比較窄身啊，咁所以都唔好用一啲比較粗嘅線咧去接駁啦。咁然後兩邊就係掛牆嗰個接位啦。好，咁啊大致上咧開箱同規格講到呢一度。係啦，咁啊呢支山巴咧，如果你睇到開箱嘅時候咧，或者大家都會留意咧，其實佢係冇一個實體遙控嘅。咁所有操作咧，其實都係會借助個 Apps 或者你機身嗰啲輕觸鍵咧去進行嘅。咁亦都係用翻 B&O 佢哋原廠呢一個 App。咁開咗之後咧，有啲咩可以揀咧？咁啊，首先你就係可以揀 source 啦，咁就係你用緊 HDMI 入啊、ARC 啊，定係會聽呢個tune in 嘅網絡收音機啦。甚或至咧，如果你屋企有 DLNA 嘅 server 咧，你係可以喺度撳埋 DLNA server 揀歌，咁啊即刻 play 啦。係啦，咁啊直頭可以喺DLNA server 嗰度揀到歌嘅，咁啊所以就係source 上邊咧就有呢啲啦。
咁除咗信源方面可以揀之外啦，咁其實 setting 上邊咧都仲有其他嘢可以留意下嘅。咁啊第一樣嘢就一定要開 BeoLink 啦，開咗之後其實就可以啱啱提及嘅所有 source 都可以揀到之外咧，其實AirPlay 2同埋Google 嘅 Chromecast 咧呢一支3巴都係支援嘅。咁所以其實你好似而家用緊 iPad， 咁你就即刻會見到咧佢係 support 咗AirPlay 2噶啦。咁 Chromecast 嗰方面咧都可以睇到嘅。咁例如你iPad 度用緊 Tidal 播歌啦，然後你就會見到咧，BeoSound Stage 咧其實都係支援咗 Chromecast 嘅。咁再嚟咧，另外一個重要講咧就係佢有唔同嘅 preset 嘅聆聽模式。咁之後咧見到右下角呢度有兩個圓圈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一個自定模式嚟嘅。咁入咗去呢個自定模式咧，咁就係你篤住呢個圓圈啦，然後就可以隨意揀翻佢哋呢一個 EQ 模式嗰個偏向嘅。咁設定完之後咧，撳 Save 之後咧，嗰個你呢個個人自定嘅模式咧就會即刻生效噶啦。咁另外咧右邊嗰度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叫做 Outmixing 啦，然後有一個Virtualizing 啦，同埋咧一個低頻效果嘅調諧。呢啲咧都係適合喺你睇緊電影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嘅一啲模式嚟㗎。咁喺你播緊一啲 Dolby Atmos 啊，或者係一啲 LPCM 嘅信號嘅時候咧，或者 HDMI 輸入嘅信號嘅時候咧，佢都會直接跳咗去 Movie 嗰個模式嘅。跳咗去 Movie 模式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啱啱提及嘅功能全部都會自動開晒㗎啦。好，咁最後咧聲音設定呢個位啦，咁啊佢呢個都幾緊要嘅。咁就係有預設音量啦，同埋最大音量。咁另外咧就喺位置呢度啦，呢支3巴咧其實係可以掛牆同埋可以座台咁使用嘅。咁你咧就需要因應你嘅擺法揀翻啱咧，佢就會即刻將3巴就做少少一啲 DSP 嘅處理咧，令到佢輸出嚟嘅聲咧唔會因為單元個指向而改變咗佢聲音。好，咁啊呢個 app 咧大致上講到呢一度啦，因為都其實幾多功能嘅，咁啊所以咧都用咗少少時間去講。咁而家咧正式跳入去 review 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咁啊講下 B&O 呢一支咧，佢哋3巴嘅處子作啊，咁啊究竟個事後嘅感覺係點啦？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想講一講佢個Dolby Atmos 嗰個支援嘅。咁啊除咗 DD Plus 之外啦，即係你Apple TV 或者一啲電視機 ARC 落去咧，咁都係可以支援到 Dolby Atmos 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亦都係支援埋 True HD 編碼嘅 Dolby Atmos。喺 Atmos 呢方面咧係完整支援到嘅。咁但係咧 DTS 嗰邊咧就係需要轉翻做 LPCM 咧先可以有聲出，即係由個 source 度解咗碼先咧，再落翻支3巴先可以有聲出嘅。咁呢一方面咧，大家就要留意一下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入正題啦，就講下個聲音表現方面啦。咁啊呢一支3巴啦，睇咗拆咗個內籠啦，你會見到其實佢係左中右各自有獨立嘅單元去發聲嘅，中間亦都有4個超低音嘅單元去負責做即係低頻嗰個效果啦。睇戲嗰方面咧，都主要都係 Atmos 噶啦。咁啊出嚟嗰個 3D 嘅效果咧係唔錯嘅，即係的確係做到一個幾立體嘅音場。不過咧就喺 Surround 方面咧，佢大致上我如果用手度咧，我覺得佢個 Surround 嘅角度咧係嚟到呢一度到嘅啫，即係因為靠反射啦。咁你咁樣彈完之後，個擴散係都係嚟到呢一個位左右嘅啫。咁反而係高度咧真係做得唔錯嘅。咁然後咧，成個環繞聲最令人印象深刻咧，就一定係個超低音嗰個表現啦。睇嗰4個單元唔係好大隻啦，但係出嚟咧，其實成個低頻嗰個震撼力啦、嗰個亮感啦，以至低頻嗰個層次嘅變化咧，咁出嚟咧都幾有驚喜嘅。咁所以喺呢一支3巴，如果攞嚟睇戲咧，應該係會令到唔少人會印象幾深刻嘅。好，咁睇戲又講到呢一度啦，咁但係咧都想講下擺位方面嘅。咁擺位上邊咧，呢一支3巴咧係支援到座台啦，亦都可以掛牆使用啦。咁你睇翻單元嗰個擺法咧，
掛牆嘅時候咧，中間嗰個中置單元咧就會直向翻你個人，咁應該個定位咧會比較好嘅。雖然其實B&O 已經係針對住呢樣嘢用 DSP 去處理翻你究竟係座台定係掛牆使用，咁亦都比較過係的確有分別嘅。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座台使用嘅時候咧，揀咗去掛牆咧，個聲係會更加之怪嘅。係啦，咁除咗睇戲方面啦，另外一個我自己印象最深刻嘅咧，反而係聽歌方面啊。咁佢聽歌嘅表現啦，同之前 B&O 嘅產品咧都有少少相似嘅。咁啊出嚟個聲都係一啲比較通透啦，比較亮麗啦，偏冷咗啲啲嘅聲音嚟嘅。咁因為都係有啲金屬嘅音箱咁，同埋 D 類嘅單元。咁呢個取向都係一貫 B&O 其他產品都係類似嘅啦。好聰明啦，咁播緊歌嘅時候咧，佢會自己跳去 Music Mode 啦，都係一個左右好獨立去輸出嘅一個立體聲嘅效果嚟，幾有驚喜嘅。即係以山花嚟講咧，我都呢一支都絕對係聽歌數一數二，個效果係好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亦都因為佢有嗰4個嘅低音單元嘅輔助啦，咁所以其實出嚟整體個效果都係一個幾厚聲、幾有力個動態，幾唔錯嘅一個聆聽嘅體驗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想一支山花走天涯，就聽歌睇戲煲劇打機全部用晒咧，咁呢一支山花咧應該都係幾可以滿足到你嘅。係啦，咁啊今次 B&O 呢一支第一次做嘅山花嘅評測咧，就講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啦，未訂閱 channel 可以撳訂閱，撳咗訂閱之後咧，撳埋右邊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咁啊呢一次呢支山花咧，我個人覺得無論係一個特別版啦，亦都係或者佢 regular 嘅版本咧，都係一個幾靚仔嘅山花嚟嘅。我唔知嗰次我喺 B&O showroom 撞到嗰位朋友，而家用嗰支山花用得點樣咧？好，咁啊，今次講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